計真係入咗場嘅人數啊嚇，仲可唔可以到 ？OK 啦，咁我哋數字就繼續再創新高啦。如果單計港隊比賽，唔計一啲純愛隊嘅表演賽的話，呢個數字係非常之好啊！咁希望大家對港隊嘅支持，呢1-2年對港隊嘅熱情嘅提升，我哋要 keep 住落去呢一團火啊嚇！無論任何嘅比賽成績，我哋要 keep 住團火，keep 住個熱情同埋嗰種咧就忠誠嘅態度啊！對於咧就本地嘅足球，係咁啊，變咗令到睇呢啲波嘅人都有啲即係好大嘅興趣啊！余子南撩到埋嚟啊！俾對手嘅快步清翻走先，呢邊快頂，再鬥個高波笠到馬龍門口，門將馬接殺先啦。呢邊啊氹翻後㗎啦，爆炸頭查祖利今日個表現就一般啦嚇，咁啊喺後邊就箍下個波，咁啊冇咩特別見佢嗰個嘅好大嘅作用住。咁我有朋友啦，話説之前搭飛機咧就同成隊孟加拉同機添啊！佢應該係經泰國轉機嚟香港啊！佢哋選擇再扯到埋先啦，啱啱頂翻走先，仲有呢個鐘樂安 OK 啊，頂翻走先啦。係啊，而家嗰啲高波會多咗㗎，尤其是啲中堅球員啦，要謹慎啲啊！因為好多時你睇喺中間啲位置，佢哋踢唔到埋嚟，都係運用去邊啊！都係卡斯嘅高波 OK 啦，呢迎面而來啲高波唔係太驚你啊！港隊其實就再頂，哎呀彈到地添喎 ，set 翻轉嚟諗住餵俾查祖利唔得啫，咁都係港隊快步清就嚟自孫銘謙先啦。咁我朋友就同成隊孟加拉又同機啦嚇，咁佢就話查祖利其實就冇咩特惠嘅，其實佢同成班隊都係一齊坐2con嘅啫嚇，冇特權，咁呢個係啱嘅嚇，一隊波就係一隊波。係啊。冇話因為你係大球星，你踢過英超，咁你就有啲咩特權啊？有咩特別嘅優惠？佢都一齊坐2con，咁佢就坐最後排喺度打機咁樣咯。見到佢都幾開心啊！唔知呢場賽事就睇你講到可唔可以開心到最後啦。我哋連埋補時都仲有超過10分鐘啊嚇，希望頂到頂埋去，咁啊大功告成1-0㗎啦。呢邊啊不停咁尋求香港隊嘅漏洞，咁啊所以就嗰個要走動多啲啊，要乜人比較緊啲啦。波攞到㗎啦，但有冇計咧？傳入嚟揾唔到射波啊！傳咗好多腳㗎啦。好啦，足夠人喺度㗎，小心㗎啦，吸翻轉頭右腳個波彎到埋去遠處位再 set 危險。最後呢個波就俾佢搏到啊！咁樣 set 埋嚟，10號嘅拉基賀新嘅入波啊，慘啊！呢個波咧 set 埋嚟嘅時間亦都係夠快啊！佢起碼出腳。好啦，1-1重新嚟過啦嚇，拉基賀新嘅入球協助作嘅孟加拉追成1-1平手先。咁但係孟加拉球員就非常之興奮啊嚇！11個打10個之下，亦都把握到一次機會。其實成場波拉基賀新黃金餐市又唔係太多。再睇多次啊！長傳轉向。